嗱，香料包咧就煲水度咧煲咗差唔多大半個鐘噶啦。咁我哋就調個蒸鹵水，亦可以講叫做豉油雞水。咁咧首先咧就我哋加呢個花雕，大概係8斤水度，加半支酒，豉油一定要多啲。冰糖呢度大概係3兩度啦。煮溶咗個糖先。嗱，咁啊頭先落咗半支豉油咧係未夠嘅，滾翻先調味咯。加啲冰糖，因為呢煲嘢咧佢個糖分咧，冰糖調味第一清甜啲，第二咧有靚度啊，即係豉油雞靚唔靚啊，同個冰糖好大關係嘅。咁你最尾咧先落老抽，最尾係落味精，一落咗味精咧，你啊基本上就一定好味噶啦。咁你就試唔到話呢煲嘢究竟點樣熬出嚟啦。仲有咧呢煲鹵水咧煮耐啲，保管好啲，流就越靚嘅。因為咧佢浸雞嘅時候咧，雞嗰啲精華啊落咗煲鹵水度啊，呢煲鹵水吸收咗雞汁落去，所以咧佢唔同嘅，繼續加糖。我而家先試咗佢個甜味，再落油鹽，因為本身嘅豉油咧有鹹味噶嘛，你如果再加鹽落去咧，你食唔到個糖味啦。依家我先試咗個糖先，差唔多啦，呢個時候就落少少鹽，唔使太多鹽喎。水多嘅時候咁咪變咗冇鹹味咯。一定要慢慢嚟㗎，唔好急啊！煮呢個嘢千祈要好有耐性地